我由9歲到咧就學紅佛派，就紅佛派咧就跟紅梅法師傅，咁啊跟住咧13、14歲咧就去學呢個蔡李佛，就都學過3、4個嘅，但係就唔係正式學嘅，即係玩下玩下咁，就跟住學周家、紅頭、蔡尾、虎豹型，就係李牛師傅，咁就亦都學過溫家蝴蝶八卦掌，咁咧就跟住咧就學空手道，就跟江右流、高橋介師傅，咁後期咧就作西洋拳、斯巴達拳擊功夫同學會嘅即係我教啦，就嗰個斯巴達嗰個師傅咧叫 John Pardon，就英國人嚟嘅，咁就後尾咧就去歷奇鷹爪炮拳，鷹爪炮拳嗰度咧就係代表佢出去打比賽，喺西洋拳嗰度亦都係打比賽，咁就再踏入2000年咧，我就學蛇學詠春，我叫做莫偉強，依家都72歲㗎啦。嗱，我就其實唔係咁有興趣詠春嘅。喺我3、4年嗰時，我認識有啲鷹爪炮拳嗰時咧，有啲係玩詠春嘅同門。咁即係嗰陣時我好中意搏擊嘅。咁佢哋又唔夠我砌啦，係嘛？唔夠我砌，咁我詠春冇乜用喎。咁即係唔實際嘅。咁後期搬咗去庫嗰度咧，撞翻我呢個羅超盈師傅，咁咧佢又有一日同我傾開，喂，莫強有冇興趣呢個玩詠春啊？我話好啊，咁佢又有一日就攞本法本出嚟俾我睇，話佢哋羅氏家族嘅詠春嚟嘅，咁嗌我有冇興趣學，咁我話好啊，試下啦，咁學下啦咁樣，咁咧就產生咗對詠春嘅興趣，一學落去咧，咁我係一個中意玩功夫人咧，我就感覺詠春個概念係有實戰嘅作用喺度嘅，就唔係話得個玩字嘅，係有實戰實用嘅作用喺度。因為我本身玩咁多種拳法咧，唔多唔少都係個概念都係即係對攻防呢樣嘢興趣又好大嘅。咁我覺得有用啦，咁我咪繼續學落去咯。當其時梗係有啲即係唔合我嘅理據啊，因為我學詠春學套路要攤腰咁我打搏繩嗰時我係搭西身閃身兩樣嘢，咁但係即係經過個師傅一解釋講咗俾我聽，咦我係合理喎，咁唔係始終個攤腰其實根本都係中正因為佢教我當其時將佢話嗰手法方面咧，我係一個我徒弟話齋，好似我呢位徒弟話齋，我係一個無痴嚟嘅。咁我要打嘅手法俾我睇，咁我認為合理嘅，喺我心目中認為呢啲合理嘅咁我詠春係攤腰啫，攤腰打拳擊咁樣咁樣一樣，我覺得係好合情嗰個功夫嘅原理啊，咁我咪繼續學落去咯。佢相信我話我玩過好多種功夫咯。我7、9年已經打擂台比賽，不論搏繩同埋中國功夫嘅，我叫做斯巴達拳擊功夫同學會個名譽去打學擊嘅。咁佢即係知道我入邊有咁多資料，咁佢認為咦呢個都係有作用之才嘅，咁咪教我咯。我畢業嗰時即係話我出嚟教拳嗰時就正式拜師出門口嘅，學住先，咁學到適當時間啦。咁我就同佢講，我話如果我哋咁神秘收埋佢嘅，咁出邊冇人知嘅喎。我話雖然我啲師兄喺60年代已經教蛇學詠春，但係都係收收埋埋、掩掩遮遮咁樣。我話唔係咁好喎，不如拎出嚟公開佢啦。咁我唔知03年定04年咧拎出嚟公開佢，
咁佢就應承咗我嘛。咁我話做翻個禮儀啦，我話做翻阿爸爸，佢亦都係要求我正式拜師啊。嗱，其實香港嘅唔同嘅就係你好多佢嗰頭入去學，又話即刻拜師啊，收咗人哋即係利是錢啦。咁啊跟住有啲學得幾學又唔學啦，學得一頭半個月又唔學咁又叫做拜咗師咁啊，唔係幾啱邏輯啊，唔係幾啱邏輯。就通常嚟講咧，就學到適當時間啦，咦呢個徒弟可以出門口啦，繼承啦，咁啊正式入門弟子啦，咁啊正式拜師。即係你嚟初學都係學生啫嘛，依家教練與學生啫，唔係話師傅與徒弟啊嘛，依家年代唔同咗啦嘛。大致上呢個形式，我就亦都唔想即刻拜師，因為我要睇下入邊嘅內涵啱唔啱我啫。如果唔係學咗個2禮拜，我都係唔學啦，唔啱我啊咁咪冇意思咯，係咪？嗱，我當時嘅儀式咧就係用鮮花啦、生果啦、齋品啦，咁供嗰個佢屋企有個佛像，就彌勒佛嚟嘅。咁就我跪拜，我有相為證嘅，都係應該都係咁樣，係冇改變，冇話斬雞頭呢樣嘢，係完全冇呢樣嘢嘅。我喺我哋樓下有個即係上高有個公園嘅，係單獨教我嘅。通常會即係一個禮拜學5、6日咧，就係6、7個字、7、8個字到就收工噶啦。即係老人家攰噶嘛，即係你同佢碌手啊、盤啊嗰啲，佢都攰噶嘛，係咪？咁佢教我6、7個字時間，約我當然落堂啦，8、9個字到啦，咁樣就係咁上下時間，唔夠1個鐘頭嘅。朝頭早9點零10點鐘啦，飲完茶咁啊，call 我電話嗌醒我，有時或者我開緊工啊，咁啊我又即係個喂今日上堂啦，咁啊上平台嗰度啦，咁樣咪學咯。冇嘅，佢只係初學就係小念頭啦。咁跟住咧就單黐手啦，咁散式對練啦，散式對練都好多嘅，咁散式對練，咁跟住就學到小念頭學齊晒啦，咁機剪馬啦、田羊馬啦、角步啦、移形角步啦，呢個叫做磨盤壁步啦、箭步啦、壁步啦，咁樣如是咁樣不停咁練習。佢又冇呢個概念嘅，就只係教我一個小念頭啦。咁我入邊就已經開始練習散式啊，同埋單支手啊、盤手啊嗰啲手法。咁我哋單支手係綁攤服啦，係咪？綁攤服咧，我哋有扭啦、有偷啦、有走啦、有掛啦咁樣嘅嘢嘅。盤手咧就都射形啊嘛，嗰啲學手啊、嗰啲學手啊嗰啲有練習嗰啲就冇一個由呢樣。跟住簡直你冇一個課程咁樣嚟教我嘅，講就有，但係即係你嗌我表達係嗰個程序點樣咧，我就好難表達到，因為佢冇寫住一個程式俾我嘛。今日教到呢度，例如教到撐檔咁撐檔叫蛇轉梅花咁點樣撐咗一檔，一聲就標口扣後收咁樣係嘛？練習標練習標咁雙扣手。咁樣標即係佢每一個程序，我會試問，因為我係好奇啊嘛，我只係好奇啫，我唔講話自己好打，我好奇，咁我就去了解入邊嘅內涵係點樣，合唔合乎攻防嘅理論。有嘅，你喺黐手嗰度，佢根據你有個隻接佢係嘛，即係大家互動噶嘛。黐手係互動噶嘛，咁我哋黐手係兩種嘢咁，一種盤手嘅手法，一種係一種手法啊嘛。咁就係我哋即係佢對練嗰時，如果佢唔攻擊我嘅，佢唔試唔嚟嘅，咁我哋邊度學到個手感咧？個 feeling 冇咗 feeling 咯，冇
冇用嘅，係咪？一定要即係然後至有個 feeling，大家互動，然後至能夠產生嗰種即係感覺出嚟。得佢同我黐手嘅啫，得佢同我黐手。但係咧學咗大半年到咧，咁啊有時撞到師母咧，咁啊師母話：師傅好開心啊！咁啊，我話點解啊？師傅點話師傅點開心？佢話佢揾到千里馬喎，咁啊，我話即係邊個係千里馬咁啊？咪你咯咁啊！我話係咩？我話嘎咁啊！我即係我大情大方嘅人嚟㗎嘛。有嘅，呢樣嘢有嘅，就每一個即係嗰個尺寸係好緊要嘅。即係你嗱，你個攤手我哋咁樣攤手，就唔係咁樣攤手嘅。要真一接手就傳出去嘅。咁你個力角咧，即係你唔係橫噶嘛，我哋唔係橫噶嘛，我哋係用身逼出去噶嘛。咁你嗰個力角同埋個準程度咧，係要盡量能夠做到最好，承托力最強嘅手法。而家你拋磅，你拋上去嗰時，你如果你啱啱拋去呢度，人哋嘭一聲打到你，或者炸到你呢啲地方，你咪好痛咯，係嘛？咁你咁樣一飛上就掛，已經係攻擊啦，唔係話停啦。綁手啊，冇數，綁 one two， 你嘭3下啦，已經一拋咁樣已經打上去啦，就所以係有教嘅尺寸係準程度係初頭學係要嘅，要好準成嘅。有時或者做得唔好咧，老人家揦面嘅。我哋個踭咧就係唔會喺個協位度㗎，一定喺度或者喺呢度因為我哋個整體力嚟㗎嘛。個樹幹詠春嘅手法咧係樹幹力，係擔隻手出去。但係我哋唔係話靠佢手力㗎嘛，亦都唔係靠個踭嘅力，個踭只係承托力嘅，就係用個身整體力係個身嘅一個樹幹嘅力量。